明偵探 Audi，唔知同大家有冇講過就 Audi IQ 有副款下個 average 140，好似玩扭計骰咁樣。認真嘅，明偵探 Audi 點解咧？話說有一日，即係我成日都幫啲 friend 解決啲問題，啲 friend 好多時咩電腦啊、車啊、任何嘢啊、拍嘢啊、雜不楞嘅嘢都走去揾 Audi，不能解決嘅問題都打嚟揾 Audi，真心嘅。跟住咧有趣咧就係有一日收到個電話啦，話說我個 friend 咧有部 R2，就係細細部車啊，佢就本身屋企已經有屋企車噶啦，即係佢部 R2 係當玩具喎，玩咗唔知1-2個月就壞鬼咗啦，但係佢翻工忙咗翻全日，自己去還唔到部車咁樣啦，做馬路 R2 都係做馬路係咪？自己架車就揾車行上嚟收車，問題嚟啦，大家聽到都覺得熱血地啦，上門收車，拎埋牌簿車匙，其實係交低俾車行㗎叫做，但係個車行係冇 exactly 實得一個門市咁樣㗎，直接得個 WhatsApp 俾 number 你，咁直接上門收車俾埋錢佢喎，若干個月後真係過咗可能半年咁樣啦，突然間收信話有抄牌未交，佢抄牌個地方咧街名但係唔係 exactly 嗰架車個位置，揾唔到部車喺邊，抄牌唔緊要佢都係俾嘅，但係而家架車仲未過戶，然之後就喺人哋度啦，做咗台豬豬，咁啊即刻打嚟問我點算啊？當日咧即刻咧幫佢諗計，然後我就問佢有冇車房名啊，電話 number，即刻幫佢 stop 曬所有嘢啦，都係冇任何資訊嘅，即係啲電話係鬼電話咁樣啦。烏溪沙個頭啊，西沙路隔離嘅，各位連明路比較荒蕪啲嘅地方，完全唔知部車喺邊嘅。喂，咁我幫你 stop 下啦，因為其實我成日咧都 Google Map 唔同地方周圍玩，啲山卡拉嗰啲小路仔咧，先出發前咧 mark 咗幾個地方，喊字啊時分咧即刻揸車過去揾，跟住咧就真係俾我一個係完全唔 make sense 嘅路，我行緊佢本身佢話係唔係嘅，因為我哋係夜晚揾㗎，好黑㗎度，行咗條小路再行，我覺得喺度咧咁樣佢講，佢話唔似喎，跟住行係咁行去，見到部車，跟住我即刻話，屌係咪啊？都話喺度㗎啦，咁報警咧就話喂，我哋有個咁嘅情況啊，點樣解決好咧咁啊？警察話其實我哋都唔會幫到你啊，我哋唔會派警員過嚟咁。咁而阿 Sir 教我哋係點樣搞咧？佢話其實實質上個牌簿，即係個車主啊，都係你自己嚟嘅，仲係屬於你，你係可以自己咧揾拖車拖走部車喎。跟住就係咁樣就嗰日拎佢劏咗咯，千祈唔好將牌簿啊、車匙亂咁擺低俾人，劏車再有多次錢，賺多次係咪？原來大生意嚟嘅喎，明偵探 Audi 劏 friend 揾車。我想講我幫 friend 查過好多次案，純粹呢個分享唔係特別好笑，但係有件咁嘅事。頭先講起 IQ 140，我認真有諗過去嗰個 Mensa 門薩嘅高智會度考，因為咧人生只可以考2次，我勁想